各位同學大家好啊。咁今日就講呢個2020年嘅 DSE 題目，第一題係 Index Law 嘅題目嚟嘅。講落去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 share 啦，訂閱我個頻道啦，同埋俾翻個 like 我。題目就話 6x over，然後就括弧啦，3x 負5次方嘅負2次方。我今次 even basic skill 咧都用下唔同嘅approach 啦。你學校老師教咧唔使諗㗎啦，都係 6x 啦，照抄。下邊係幾多？係咪3嘅負2次方咯？然後就 x 咁跟住負5負2喎，咁即係10啦，係咪啊？然後咧1 over 3嘅負2次方我真係建議你唔識計咧就撳機，1除3嘅負2次方得唔得？呢個幾多係9嚟嘅。然後 x 除 x 10次方即係1 over x 9次方啦。所以咧就係9，咦冇答案仲有個6 sorry， 乘咗個6，我哋漏咗個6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上面係6嚟嘅，下邊係就剩翻個9，咁即係所以係有54 over x 9次方。答案咧就係 cat 嚟嘅。OK， 難度就唔大噶啦。如果我自己去做咧，我就會6 over， 即係真係我自己做咧就3嘅負2，然後咧就 x 1減就負5乘負2啊。呢個就撳機噶啦，6除3嘅負2次方得唔得？出嚟係54。OK， 然後咧呢個係負5乘負2係10啊嘛，即係1減10啦，即係負9次方啦，係咪？所以咧就會圈咗呢個 C。OK，即係另外一個做法就咁樣啦，其實都唔係話好特別噶啦，即係不過我自己中意成日做加減乘除嘅數，就唔中意將佢咧調嚟調去嘅。OK，至於你話 substitution 咧，即係都係嗰句啦，譬如你 x 等於 1.1 啦，而家就講 OK，1.1入咗個 x 嗰度啦，然後咧就6x 就除開括弧喎3就 x 啦，嘅幾多次方係負5次方收括弧，再收括弧嘅負2次方喎，得唔得？撳出嚟咧係22.90，得唔得？我哋就撳個 cap 俾你睇就算數啦，就54啦，除就 x 嘅9次方，出嚟咧都係22.90127，即係呢個咧我哋撳出嚟咧都係22.90，同呢個一樣噶啦，即係先同我哋撳到個數，所以答案就係 cat 嚟嘅。OK， 都係要substitution 係做到嘅，但係咧即係我建議咧就 basic 啦，呢啲咧都係 level 1嘅題目嚟噶啦，講真真係好淺嘅題目嚟嘅。OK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